Danger, danger. Baby John 愛妻號上身，一杯雪糕兩粉分。傳說中神舟11號下年呢個時候就會升空，不過今年呢個時候就有2個愛妻號率先登陸銅鑼灣啦。前日晏晝2點幾，先有應昌佑孭住老婆帶埋1歲大嘅仔仔，3人行去到買鞋仔。到咗5點幾，就到 Baby John 同埋老婆東呢2人世界啦。雖然戴晒口罩掩人耳目啊，但係金毛東呢就勁搶眼，想認佢哋唔出都唔得啦。結咗婚2年，都全程 keep 住手拖手糖黐豆，嫌唔夠就即刻入到甜品店再加甜啦。嗱，唔係講緊啲雪糕啊，而係佢哋兩公婆頭貼頭傾偈，勁煙韌啊！由一杯雪糕2粉分 ，sweet 到咁，怕糖尿病啊咧，係要買支水溝一溝淡佢嘅。哇！自己唔飲都開埋樽蓋，先至遞支水俾老婆，細心到咁，呢啲男人真係去邊度揾啊？5月18號下晝2點半，蘋果請你如入無人之境，直擊 Eason 蘋果 Facebook 問診大會，問到 Eason 落花流水。